後嚟咧就有咗腸化身啦。醫生話都未見過有人好翻晒嘅，未見過有人好翻晒喎。係，所以真係好多謝飲咗樂麗果汁咯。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onnie 啊。我係 Pinky 啊。咁啊，Pinky 咧平時係最中意帶我哋去飲飲食食啊，開心嘅。咁啊，Pinky 飲咗樂麗果汁之後咧，都有好好嘅見證，所以今日咧特登請到阿 Pinky 咧上嚟同我哋分享下佢嘅見證喎。咁 Pinky 啊，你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咧，之前你嘅身體咧出現咩毛病啊？係啊，我嗰陣時咧個胃成日有啲發炎啊，咁搞到我後嚟咧就有咗腸化身啊。哦，呢個名我未聽過之前。係啊，我之前都未聽過。腸化身係啦，咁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咧係癌症嘅前期嚟㗎。哦，所以真係好多謝飲咗樂麗果汁咯，可以對我身體咧有好大嘅改善同埋得着啊！嗱，不如你講下點樣發生嘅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咁因為咧3年幾前有一日咧，我就個胃好唔舒服，經朋友介紹，我就去咗中環咧睇咗個專科醫生。經醫生安排咗之後咧，咁我就去咗照腸胃鏡啦。咁之後翻去睇報告喎，咁醫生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咧你條腸咧生咗粒息肉，咁我就幫你割咗，咁就冇乜嘢。但係你個胃咧，因為有腸化身，所以咧我要同你再照一次。咁而家咧我就開3個月藥俾你食，咁你翻去咧就戒口，就唔好食酸辣啦、牛肉同埋醃製嘅嘢。哦。咁3個月之後咧，咁我咪再照一次胃鏡咯。之後翻去再睇覆診啦。咁醫生就同我講啦，佢攞翻2份嘅報告出嚟同我對比啊。咁佢就話你之前嗰份報告咧就話你係以腸化身咧已經係中級㗎啦，但係而家咧又已經變咗做輕微咯。哦，咁啊真係非常之開心，因為之前咧。我係聽咗 Samuel 大哥咧講佢嗰個見證，佢個睡眠窒息症。係啊係啊。所以我覺得咁神奇嘅呢個樂麗果汁咁唔好飲嘅，但係咁多翻單率，而連阿 Samuel 大哥都可以甩咗個睡眠。係啊，個呼吸機啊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我自己個胃唔係咁好，同埋有翻咁上下，梗係要保健啦。所以嗰陣時我已經開始咗。飲樂麗果汁嗰陣時都係啱啱開始咯，所以咧可能咧就對呢個病情會好好多咯。哦，因為佢其中有一種叫做賽洛寧啊嘛，咁佢係可以幫我哋修復細胞㗎。咁我睇咗知道，係啊，我呢個胃病咧，胃炎咧已經20幾年啦。哦，咁有胃炎。係啊，之前啊，可能就係因為我漚得太耐咧，所以而家變咗咁嘅問題咯。所以真係有事一定要早啲睇，同埋真係要飲我哋嘅樂麗果汁啊！哦，咁後來你就好咗啲啦，食咗3個月藥，跟住又飲樂麗果汁，跟住就好咗啲，係嘛？係。咁醫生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如果你睇政府嘅咧，醫生就會叫你3年之後再去檢查一次。咁但係而家你睇私家咧，你就可以年零啊或者2年啊再翻嚟檢查咯。我記得咧嗰日係3月18號星期一。咁朝頭早8點半咧，我就去再去照一次胃鏡啦。咁點知我醒咗出嚟咧，就見到醫生啦已經。咁醫生咧係啊，醫生好緊張就同我講啊，佢話你有冇覺得個胃唔舒服啊？咁我話冇喎，醫生。佢話因為咧，我而家用肉眼啊，已經見到你又有翻啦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幾驚啊！聽到佢咁講，佢話不過。我幫你切咗10幾粒組織去化驗，咁咧乜嘢都等咗出報告先啦，咁佢點知到咧星期5喎，我認得阿陳醫生個電話啦，佢話你完全好翻晒，哇幾開心啊真係，哇所以真係開心到飛，係啊真係好開心啊，仲要我聽日去北京咧，我就同醫生講，哇咁我想問下靚太，其實咧腸化身咧其實係。會唔會好翻晒嘅咧？本身係就算你冇飲樂麗果汁啦，咁譬如你食藥，咁佢會唔會好翻㗎？咁咧其實嗰日我同醫生講咧，我就已經即刻問佢啦。我話陳醫生，你又話用眼已經見到我又有翻嘅，醫生話。佢話咧，因為我見到你咧係變晒白色啊，因為咧我都未見過有人好翻晒嘅，好犀利喎！係啊，未見過有人好翻晒喎。係啊，佢話中級變輕微咧，
都好少噶啦。而家仲要係好翻晒，係啦，所以咧佢以為我又有翻，因為由我上次去第一次睇報告嗰陣時咧，咁跟住我咪繼續飲樂麗果汁嘅，到而家我係冇停止過，但係我冇食過醫生一粒胃藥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你話係咪真係好開心？咁仲唔係佢幫助咗好多咩？真係好開心啊！呢個見證，因為你知唔知道你呢個見證咧，同時亦都幫助到另一位又係腸化生嘅伙伴咧，佢真係又康復咗，同你嘅 case 一樣。佢咧就係飲咗半年啦，你分享咗之後半年後啦，跟住佢 keep 住飲樂麗果汁啦，咁跟住半年後佢再去復診咧，佢同你一樣已經入邊係乾淨晒，好翻晒。所以呢啲分享咧真係好感恩，可以幫到好多人咯。即係樂麗果嘅成分咧真係好好，大家咧有機會咧都可以再睇下我哋嘅資料啦。咁其實呢個樂麗果咧係簡稱咧係上帝之果。其實佢對排毒啊同埋其他嘅功效咧都係好顯著嘅。咁遲下咧我哋就會有一個短片啦，就係講咧21個原因點解要飲樂麗果汁嘅。咁大家都可以一齊睇下。咁其中咧喺美國有一個好著名嘅醫學博士啦，阿 Dr. Neil Solomon 啦，佢都有曾經做過一個好好嘅實驗啦，就係將啲16隻嘅白老鼠啦，跟住擺啲癌細胞落啲老鼠度，咁過咗一段時間啦，呢16隻老鼠咧全部都死晒。咁但係當我哋將呢個癌細胞咧同一樣啦放喺白老鼠度，跟住再放樂麗果汁俾佢哋食咧，跟住又係過翻一段時間咧，一隻都冇死到。哇！真係神奇。所以咧，樂麗果汁係真係可以有預防癌症同埋幫助到即係治療癌症嘅功效。當然咧，佢唔係話醫癌症啦，唔係啦，但係佢一定可以輔助到去幫助到呢件事咯。因為我哋去韓國嘅時候咧，阿博士都有講過啦，佢太太本身係有急性白血病啊，但係咧即係本身可能定翻好短嘅壽命嘅啫。但係啊，因為博士研發呢個產品㗎嘛，咁佢就堅持俾佢太太每日服用樂麗果汁，結果咧。而家過咗2年啦，係啦，佢太太都仍然係生存緊咯。聽到真係開心。係啊，所以靚太你個見證咧，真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啦。咁大家咧有機會咧都可以了解我哋多啲，我哋嘅艾多美嘅有機濃縮樂麗果酵素嘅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見證咧係咁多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好啊，多謝晒 Pinky。好，唔好客氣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